哇！我拍埋俾老婆鬧呢個。如果有兩個咁嘅，哇！啲撳啊錢到我嘅。哇，講靚喎。快的，涼了，太不多了。又呀，唔係，我覺得你靚啲啦。紅坤又涼。哦，嗰啲上晒行啦，啲凍後皮。紅就涼啊！哇，香喎！紙先係唔係講藝皮啊？俾大家睇下。有啲紙啊靚啦，綁到先晒佢先，晒佢都係變到二兩。球框靚，球框靚。哇熱，哇真係做農民唔容易。當然唔容易啦，所以講你話自己下花生富。下花生富。黃豆又貴，黃豆又貴，所以連啲百幾200蚊斤，你10年就驚人嚟。我想問你，腳我試下我執噶啦，睇到啊？唔知啦嘛？係人工都唔知。啊，隻靚啊隻靚，哇隻靚嘅啫。你真係識隻靚啊隻靚。靚。哇，隻重情啊隻靚嘅啫。唉，冇喺度200蚊啊！我話啲12蚊一個啊！哇！唉，碌角啦，你再唔賣俾我，俾啲蟲食晒啦。上嚟你揀揀，球包又好靚。啊，傾200啦，嗱喺度嘛，有好多新會啲咧蠔殼啦喺度嘛，嗰啲咪蠔殼啦，隨時嘅地可以，嗰啲蠔殼啦，鹹淡水餃嘅3港餃會啊！哇！所以咧，你嚟到就行咧，見到啊，掀埋眼叫外毛就冇事仔啊！唉，行佢，哇係咪細講得啦，唉得啦。喂，敬阿佬先，我餵啖你，嚟啦，餵啖你啦，靚女啊！唉冇，俾阿白先，阿白嚟，唉嚟，一嚿得啦。哇，咁連食啊，第一個係鹹㗎，因為咧之前0.99個自己買嘅，食人哋啲特別鹹嘅。